輕的是三角環用刀。OK， 你整翻好先，整要之前我喺學校俾人整。OK， 就咁樣啦。我先將佢哋俾人整亂咗，唔好意思，所以好混亂。唔好意思，真係冇啦。佢唔使咁樣，佢就要唱個 helicopter， 唔係啦。佢將關羽移過嚟之後就咁樣，再咁樣，好啦。佢落嚟，佢就唱翻好啲。之後再咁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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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之後一個、兩個、三個、四個，應該全部跳晒出嚟，重操之後打啊！之後就出到嚟啦，打晒佢哋出去之後就出到嚟啦。OK， 多謝惠顧我的俊宇加盟。